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今日我哋就嚟到柴灣嘅興華商場，就會夾公仔同埋抽扭蛋。咁我哋就見到2間喎，咁我哋就會嚟夾啦。我哋夾咗第一間先啦就。今日有冇嘉賓啊？今日當然有啦，有我嘅姑媽同嫲嫲，但係佢唔識上鏡咁就算啦。嫲嫲使唔使驚啊？嫲嫲上啦，係啦，我師奶冰住嘛。過嚟啦。首先呢度就第一個，大聲啲啊！就係兩邊就係100蚊，就係20局。我哋試唔試咧？試下就。落啦！講咗條片先啊！呢條片係1剔過㗎，我全部片都係1剔過，冇。我幫你揸住先啦。你夾幫嫲嫲。呢有一嚿雞，我哋首先夾咗。睇下有咩好先？呢度有啲大型嘅盲盒，仲有迷你夾公仔。咁我試下夾呢個先啦。有米奇老鼠喎，迪士尼喎，就試下先。一幣。我試下夾呢隻鹿仔先啦。鹿。應該係迪士尼其中一個卡通片拎出嚟嘅物資啦，睇下夾唔夾實先。哇，幾咁實㗎！切，放低嘅，試下最後一次睇下得唔得先。最後一次佢應該會越嚟越近嘅，因為佢會好遠先會放低。可以轉咗佢上嚟，然後夾佢㗎啦。嗰個勾後邊有個黑色勾，有機會。哎呀！我哋睇下夾唔夾，睇下可唔可以稱佢上先，用嗰個黑色勾。啊，俾一個幣你，唔該。夾米奇老鼠嗰啲啊？我呢個我覺得有機會㗎。邊個啊？我插佢嗰個，好似冇夠厚嗰個。我都係轉米奇老鼠啊，都唔夠厚。喂，嗰個死位，我試下呢個，睇下插唔插到啊！哎呀，夾空氣，夾唔到，夾唔到。咦？咁可以插落去啊！我屌起咗嗰個勾度。如果真嘅話咧，就應該可以插落去啦。睇下得唔得喎？個位咧，佢唔會擘大嘅。應該呢個位可以啦，希望可以啦。插入去。哎呀，厚咗啲啊，厚咗啲添，插唔到入去啊。咦？有機會。哎呀，佢放咗手啊。咁其實應該唔可以啊，睇落去。我哋試下夾其他啦，陣間先再翻嚟再試，因為呢個好難啊。咁。就試下夾呢個啦，雖然呢個有個盜版，但我哋都會試下嘅。有咁多錢啊？咦？呢個找數喎，真係好大嘅。喂，呢個我唔到有冇搞錯啊？收過去睇下點先。咦？個找唔住喎。咦？而家有機會啦，因為可以。睇下可唔可以內丟掉入去嗰度，咁就可以碌過嚟啦。希望有內丟啊呢個。呢個其他會唔會卡位先試位？唔會喎。睇下得唔得先？唔會再跌翻去嗰個溫度，經辛苦先可以拎翻出嚟。我哋，咦，近咗。我想話咧，有人盜用你啲代幣喺出邊玩喎。邊度啊？我專心夾先啦。好啦，夾唔夾呢個先？有機會。咦？點解要用嗰個爪咧？咁死位啊！好驚喎。
希望唔好死位啦！救命啦！救命！唔好跌啊！唔好跌啊！其他啲有真係我一再試咗最後一次 ，last one 啊！拉屎啊！拉屎啊！日都要拉屎㗎！唔得我走。呢個要再有時呢個唔使。攝咗落去裏邊喎。今次真係真拉屎啊！我啲直頭攝咗喺裏邊喎。係咁㗎。嚇？試下得唔得呢咗落去。喂，司機。呢個算啦，我唔理啦。我哋試下夾出邊嗰啲啊，因為出邊我都見到有啊。呢個插機喎，不對線，呢個黐卡灣同呢個喎，我試入咗啦，去玩。哦，咁算咯。呢個大家有冇？我試下夾下邊啲，下面就有精靈球嘅，呢啲蘿蔔刀可以落去喎。入唔入啊？夾咗一隻輕機㗎呢個。你可能佢呢個輕機啊，一次可以夾5次啊，一次可以夾5次㗎。哦。夾5次咁多㗎？係啊，嗰啲一個幣夾5次㗎。喂，你又唔使夾3年費俾我哋撳呢個。2，我要輕咗機啦。一時輕機，依家有輕機啦。佢有輕機咪唔得咯。打夾唔夾先？我哋快啲去玩啦！呢個爪水應該好大嘅，不過裝太快，我試下夾大啲先。你要唔要換翻？呢個就咦？呢個呢部機輕機啊！咁我講過嘅，今集咪會有扭蛋嘅，咁我哋就會喺度扭啲波波啦，一個2蚊，即係2個幣啊應該。要2個唔俾。係喎，呢個係2蚊，呢都係2蚊，所以我哋唔會啦，我哋夾都係翻嚟夾娃娃啦。呢度都有啲娃娃嘅，我試下夾到呢個先，試下試嗰隻度。咦？呢個有機會喎！我再一個咪喺手上睇到先，睇見唔見嗰個？哎呀，太矮啦！你呢個啦你，夾。因為有機會啊，有機會啊！哎呀！你或者可以咁樣將個夾拖落。係咯，我就係想試下。好啦，試下最後一次。最後一次啦。試下呢個先拉屎啊！今次真拉屎啊！哎呀，拖唔到啊！死機啊！哎呀！冇咗個好好嘅機會啊！我要夾其他啦。我係咩啦？係啦，我仲有少少嘅，我要夾埋佢先。咁我哋而家就夾公仔啦，咁可能玩下啲遊戲啦。我試下玩呢個遊戲先，用呢個嚟打，就一個幣嘅，來，開始喎。
啊！我哋試下夾啲大機先，睇下有咩好夾。咦？呢個就嚟可以喎，睇佢篤一篤就可以喎。試下先。俾我牌勾實咗啦，試下夾細個先，試下呢個咁樣得唔得先？嗰個有機會喎，不過好少個，你沙渣少。兜耐啲咪先？咦？有機會，有機會。有機會喎！嗰個耳仔有嘢卡實咗唔得啊！你一定卡實住，可能出唔到貨嘅。哎呀！有機會，有機會。試下直嘅個位會唔會可以先？直嘅個位睇下佢耐啲喎。嚇！死嘅要死人機。嘅公仔都會常常出現呢個情況。死嘅！嗱，咁我玩完咗100蚊啦，玩完100蚊，乜借品都冇。咁我而家做一總結啦。呢間華翠商場嘅呢間嘅公仔叫咩？我其實有 back 嘅。咁我建議你，如果你嚟到呢個商場玩嘅公仔，唔好嚟呢間啦。你嚟呢間最好都係玩呢啲機動遊戲嘅啫。咁咧就唔會嘥啲錢好似嘅公仔咁樣啦。嗱，你過嚟啊！呢啲都係一定唔得嘅，因為佢呢度卡實咗，呢個有來雕揼出去嘅，佢都會掉翻嚟個頭，所以係一定唔得嘅。咁我最後總結啦，就係訂閱、subscribe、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 咯。我達到50個訂閱，如果我再拍夾公仔機，一定夾多獎品，一定送俾你哋。所以幫我達50訂閱喎，拜拜。